其實都仲係地鐵站嘅範圍嚟㗎。所以如果喺地鐵站呢邊嘅出口，即係蔚藍灣畔呢邊出口啦，我唔知喺邊條線啦，咁就會近少少添，可以直接去到寶林。呢個叫咩屋邨咧？哦，叫安寧花園，叫安寧花園呢度居屋。佢哋個個都選情告急啊！依家1點鐘晏晝已經好急啦。咁蔚藍灣畔隔離就係東港城，係啦，隔離就係東港城。東港城對面呢個叫做 TKO 機榮，行前少少就會見到佢嘅 logo 啦。TKO 機榮都係啲商場、屋邨商場咁樣啦，民生物用。有間大師傅啊，啲粥幾好食㗎，喺寶林開咗，調景嶺都開咗。嗰啲炸嗰啲油氣都幾新鮮，啲粥都幾足料，啲內臟粥啊我都 OK 啊。咁繼續行咧，呢度就靜啲啦，因為去到呢度咧已經係冇乜商場，同埋係一啲比較郊區啊個山窿啊嘅地方，咁啊可以穿到去寶林嘅，所以就係想大家試下喺呢度去寶林行過去，唔使下下都搭車㗎嘛。白鴿，睇下走唔走先。啊！喂，唔理我。好。呢個 TKO 機榮咧係穿過上邊呢條天橋，一路直去我哋呢度見到呢條天橋，再過去右手邊呢個商場。咁所以佢都幾大，不過最主要都係民生物用啦，街市啊咁樣，餐廳啊、茶餐廳啊。再行呢度咧，就相信係公屋嚟嘅，叫德智樓。咁啊，個村名我就唔係太清楚啦。咁呢個樓叫德智樓啦。咁啊，呢度有個叫德安樓。指導市民就專注處理民生事。跟住再去前邊嗰度咧，就係坑口。咁坑口嗰啲丁屋，即係3層高嗰啲屋啊，都喺前面呢個位置。咁再上去咧，再直行咧，如果搭車啦，梗係咁就去到西貢啊、清水灣嗰邊嘅。咁睇到個路牌啦，俾車睇嗰個啊，清水灣西貢係直行。咁左邊咧就去寶林。咁我哋人行嘅路都去到，當然要啲時間啦。好，路窄啊，避一避位先。前邊呢個中學啊，叫做保良局甲子何玉清中學。如果由呢個坑口地鐵站行過嚟都幾遠㗎啦，即係如果喺度讀書就真係趁早出門啊！呢個好啲，呢個落斜，行得冇咁辛苦，一路再落去。
見到上邊咧有啲隔音屏，車路隔音屏，咁喺路面上邊行。咁啊，將軍澳嗰個設計咧，咁人就係喺佢哋下邊行嘅，係啦。咁啊，隔音屏喺度。呢度開始其實都冇乜人㗎啦，因為冇嘢行啊嘛。即係就算呢度公屋嘅居民都唔會行呢邊呢條路啦，除非佢話要去寶林嗰邊。再直行。單車路係冇車先，咁啊再直去。之前唔使咁嘅喎，單車路人行喎，依家變咗單車路，無謂同佢哋爭啦，俾佢撞人咯。有人行喎。呢條路都幾長㗎，點解咁長咧？因為咩都冇得睇啊嘛，淨係睇住啲車。隧道就過對面，對面我都唔知咩嚟嘅。總之行呢度咧就去到寶林嘅。如果揸單車咧就快好多啦，一陣就到。呢個叫嘉明閣喎，係咪居屋嚟嘅？即係公屋隔離有個居屋，叫眾明苑，呢度居屋嚟嘅。嘉明閣。好啦，我哋行到呢個位咧，就會見到條斜路。咁啊，好彩我哋唔使行呢條斜路嘅，因為會行另外一條斜路。係啦，咁啊，穿過呢條橋洞啦、隧道咁嘅樣，先至再行一段斜路。佢哋都係叫隧道啊！我見到個路牌，即係好似頭先喺單車公園個坑口嗰度咁樣咧，即係喺上邊嘅馬路下邊開條隧道俾人過嘅。哇！呢啲防撞柱都亂晒，想俾單車撞。咁我行返行人路先。安全少少，喺呢度過去一過咗咧，其實已經係寶林嘅地方㗎啦。頭先仲有坑口，
咁拋去唔同嘅地方啦。今日人已經好多啦，因為經過呢度嘅人都係可能喺兩邊穿梭啦，同埋今日有人拉票，所以人多咗啦。等我小心啲過馬路先。咁過咗去咧，有條斜路，好短嘅啫，呢條斜路好過頭先嗰條好多。好，一路行上去，跑就攰咯。呢度就係馬路面上面嘅地方啦，係真係馬路嚟嘅。我哋個隧道其實喺馬路下邊，跟住呢度一望過去咧，其實呢度就係將軍澳寶林嘅游泳池嘅範圍啦。呢度落去就係游泳池同圖書館。咁呢度有個公園仔，穿過呢個公園就係寶林地鐵站嘅。咁呢個公園都要行一段路啊，幾分鐘啊。都係嗰句啊，喺呢啲地方住咧，有個單車就方便，好快可以穿梭到唔同嘅地區。當然你有地方放你嘅單車先啦。前邊個屋苑好似叫蝶翠軒，就係喺寶林地鐵站隔離嘅啫。咁佢個地鐵站上蓋嗰個屋苑就叫做新都城2期。咁呢度咧有個分岔路，左邊就落去游泳池嗰邊，同埋圖書館，仲有2間小學。咁啊，前邊就落去地面，去新都城1期嘅。咁啊，右邊一樣嘅啫。咁但係就會直接去到2期商場同埋寶林站咯。呢條路都唔近嘅，都幾遠。但係如果由坑口行嚟寶林就係咁行啦。呢度有間紅色嘅建築物，係天主教小學，唔記得咗係乜嘢天主教小學啦。因為喺將軍澳嗰邊嗰間叫做將軍澳天主教小學，呢間叫景林天主教小學，都係紅色，成間紅色嘅。再近啲就見到佢啦。景林天主教小學，咁所以喺右邊呢度咧就去景林村，咁我哋就唔落去啦，我哋去直行，繼續去寶林。
繼續拉票，周圍都拉票。喺我左手邊有一間叫順德聯誼總會鄭裕彤中學。哇！行呢度我相信都超過5分鐘行呢個公園。幫大家行下啦，睇下係點做到嘛？已經近啦。係啦，見到呢個樓頂就知道近啦。好多帳篷啊！今日星期日，所以好多菲傭姐姐就會喺度紮營，度過佢哋嘅休息日。好勁啊！哇！好多營啊！喺度彈音樂啦，喺度唱歌食嘢啦，休息。唔熱啊，都 OK 嘅。係啦，再行前就見到呢個新都城2期啦。呢度就係新都城2期啦。咁1期就喺我左手邊呢邊。咁由呢個坑口去到寶林站嗰段路程就係咁行啦。呢度就係已經寶林站啦，一落去就係地鐵站。好，今日2025年12月7號嘅影片就係咁多啦。